Hello, welcome back, guys. 喂，撳錯。Hello Kiki，Hello Kiki，歡迎翻嚟啊。Hello，Hello，Hello Gianna，Hello Gianna，Hello。我真係懷疑佢 block 咗我，點解我冇啊，你俾 Philbot block 咗啦。乜都 search 唔到？我對唔住咯，使乜咁小氣啊？因為啱啱講完佢壞話啊，使乜咁小氣？大家先係咁噶啦，唉。Hello，你哋係 search 到㗎？你 search 唔 search 到啊？search 唔 search 做咩啊？佢哋個 MV 咯。睇下先，大家有冇睇 sports 啊？你哋有冇睇？冇啊，真係冇。有係咪啊？有嚇？何解？為何我要説謊？我睇下先，我都用極狠心方案。幫好兄弟宣傳。頂撳錯，頂。我真係冇喎，唉。哦。哇，Marcus。邊個嚟㗎呢個？唔知喎，睇先。係咪 Bosco 嚟㗎？啊，係啊。Bosco。烏牛牛。我哋先，點解我個頭咁大嘅？哦，我見到啦，揾到啦。都幾好聽啊，都幾好聽。好聽，好聽。正。佢個 chorus 即係佢個係咯，佢個 chorus 好正。Like fever。你喺呢一即係男團裏面咧，同邊個最 friend 啊？呢度啊，睇下先。Bosco 咯，係嗰個啊嘛。始終你咧，你同邊個最 friend 啊？我應該係牛牛同阿 Dave 咯，因為我哋嗰陣時 number 連住嘅，跟住我哋一齊傾偈，好好笑。我嗰陣時10號，牛牛19，唔係，牛牛18，跟住阿 Dave 19。口哨想知係邊個吹？可能係 Vincent 吹嘅。黐線，我唔識喎。可能係 Vincent。喂，幽南吹嘅幽南。有機㗎，有機會㗎。喂，咪你出歌咩？我完全唔知啦，佢哋今日會出歌咯。總之我就避開佢哋啦。算啦，你連我嗰集都會睇。唔係明啦，都明啦。唔關事。我係總之避開佢哋啦，同佢哋同一日出實在太唔理智啦！我覺得呢件事。我本身都有諗過咯，我覺得我開 live 跟住，哇，好多 J 黑圖，咁驚。喂，揾人幫手 cap 下 Vincent 黑圖。冇啊，冇黑圖嘅。揾人幫我 cap 本身咧最黑咧應該係 round one 咯。黑嗰度少少咯，即係又唔係好咩，其實我都有。好咩喎真係。但你嗰時唔係中意摷起個頭咩？你好似要中意摷起個頭嘅。我淨係知道我好樣衰。會幫你 loop 歌啊喂，阿 Rainbow 會幫你 loop 歌啊。咁就你遲啲就會出噶啦，喺嗰啲咩 Spotify 啊。喂，係喎，晏啲幫你宣傳埋，因為我其實我唔知啊。哇，好啊 ，sorry 啊。感謝你。因為我見到 Taylor 有 po 嘅，一叻機就有黑圖。你睇啦，你唔睇我。
係我睇啊，但係我唔係我以為係佢嘅歌，即係我又唔知咩。你話我幫佢宣傳。我以為你幫佢宣傳，係咯。So I feel 你哋好啊，你哋係。Jeffy 夠啦，你唔好你哋啊 ，no good 啊！喂，幫我個好兄弟 Vincent cap 多啲啊！唔使唔該你，各位唔該。要有啊！轉頭咧，我 block 佢咯。我小心啊 Judy 佢我懷 block 恨你啊！在心，記仇。咩啊？我話Javy 要唔要轉下 filter？有咩問題？我完全冇用 filter。咁我唔用啦，唔用啦，夠 raw。好似冇啦黑咗好多。你屋企嘅燈光啫，咪黃。屋企燈光你黑咯，得唔得？咩啊？好黑啊！唔知點解好黑啊！我屋企白燈。filter 冇問題。又有黑圖。喂，俾大家睇下我埲牆啦。邊位呢個 Judy 哥 ，Judy 小姐定哥啊？去 Vincent 睇我埲牆。嚇你畫㗎？唔係啊，因為係呢個係 playroom 嚟嘅，呢個係哦，跟住係咯，但係而家好似傻仔咁咯，好似頭先好似化咗好濃嘅妝咁。喂，有冇得 room tour 啊 ，Vincent？room tour 冇嘢㗎，我間房乜都冇㗎。我可以分享下我啲公仔咯。係乜都冇咯，間房淨係得張床咯，冇咯。因為有啲櫃喺另外一間房嗰度。咁 dry 嘅你間房？唔係衣櫃嗰啲喺另外一間房。哇！你咁多公仔，我都唔明點解咁多呢啲咯。係咪啲女仔送俾你嘅？講呢啲。有。喂，阿 Gianna 話唱 Dear Santa 喎，即係我唔識。死咯，我唔係好熟咯，但我都唔係好熟。俾大家睇我杯。阿 Dave 同埋 Two Zero 啊嘛。個杯啊！好聽嗰首歌，你快啲聽下，幾好聽。room tour 啊 ，room tour Wilson。有咩好你啊？你講。我個 room 啊，呢個係。好卡嘅冇嘢好 room tour。Nothing。空空如也。什麼都沒有。咁樣咯。哇！你都幾多公仔喎？你都幾公仔。OK 啊。咩好多化妝品冇呢咁嘅事。一大堆 J 我知你好得黑圖啦，你唔好再講啦！一陣啲人又喺度 cap 跟風喺度，我就大鑊啦我哋。你睇我細佬啊，譬如。哇！幾咩喎？冇啊！細佬沖緊涼啊！冇啊！咩細佬？咩嚟㗎？我本身諗住俾我細佬嚟睇嘅。係你真係你細佬？係真係我細佬，但係佢沖緊涼就算啦。唔煩佢咯。你沖緊涼，你走入去影佢？唔係啊，梗係唔會啊！係我哋拖鞋，咁樣咯，好搞笑。Home tour，好正嘅呢對鞋啊，勁 Q 咯，救命！好好笑。有 feel 啊！你睇下你哋睇下佢平時 rap 咁鬼死型，但係你睇下幾多公仔？呢個先係真正我。呢啲叫反差。Vincent 會收到好多大口公仔喎，大口仔啊！有 feel， 真係零磚。No good。喂，你間房真係冇去睇咩？間房冇㗎，乜都冇，我冇公仔㗎。有啊，有隻招財貓。你係完全冇公仔喎。係啊，招財貓。Arvin 係啊，好反差㗎 Gianna， 真係。卡哥又翻嚟啦，卡哥。細佬同你似唔似樣？一陣間出嚟咪知咯。我等佢出嚟就係啦。俾你出賣。係啊。唔係我都問過佢嘅，佢話唔想出鏡嘅。真男完全掂唔到邊喎，係。傻啊！我抌晒公仔去睇你。你嘅杯係點啊 ？Vincent 你嘅杯係點啊？我冇指定嘅喎，我都係冇公仔喎。我所有嘢都係冇公仔嘅。咩印第安人啊？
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認真喎。講你。哦，個 filter。其實好似冇個 filter 係正常嘅咯。Just the two of us。喂，Vincent，我陣間自己，我陣間諗住自己開，因為我好似有啲問題去問我，佢哋問我。好啊，你同佢哋傾咯。係，我依家係咯。好啦，我之後再傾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係。我重開。